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卓思設計阿 Ken。咁咧，我拍呢條片咧，就大家好多 fans 同埋網友咧都知道，我哋除咗有設計公司之外咧，我哋都仲有一個建材倉嘅，就係賣物料嘅，即係瓷磚啊、潔具啊、玉瓶咁樣嘅。開咗喺觀塘呢邊咧，就已經3週年啦。咁所以3週年咧，咁因為呢一排咧都有好多居屋同埋公屋嘅入伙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優惠嘅。裝修超過20萬嘅話咧，我哋會贈送全屋嘅國產瓷磚嘅，咁同埋座廁同埋龍頭潔具咁樣嘅。咁如果去到30萬嘅話咧，咁我哋仲會送多一組不鏽鋼嘅洗手盆櫃同埋鏡櫃咁樣。如果去到35萬嘅話咧，我哋仲會送埋個玉瓶嘅。如果去到40萬嘅咧，我哋都仲會送埋浴室門咁樣嘅。咁就係為咗回饋翻俾啲客戶，咁就公屋單位同埋居屋單位咧，我哋都做緊呢個優惠嘅。